去翻9A 嗰份啊 ，Food and Nutrition。咁上次咧，我哋咧去到棚牙嗰度 ，OK。咁啊，討論咗 dental formula 啦。咁跟住咧就進入個消化道。嗱，有啲 term 大家要識得用 ，OK？ 咁消化道咧，呢度有就 alimentary canal 消化道，就唔包括咧嗰啲輔助線嘅，即係消化道純粹呢條通道。肝臟、膽、胰臟呢啲就唔包括喺消化道裡面嘅 ，OK？ 咁如果你要計埋呢啲器官咧，咁就叫做消化系統噶啦，就唔係消化道啦 ，OK？ 消化道係純粹條通道嘅啫 ，OK？ 好啦，咁而家咧咀嚼完之後咧，嗰件食物咧，嗰件飯團咧就要吞入去嗰個消化道裡面啦。咁啊動作啦。咁以前我哋話吞呢個動作咧就係一種反射嚟嘅 reflex action。咁但係而家咧我哋應將佢再仔細啲，就分開做兩個階段。引發吞嘢呢個動作咧就唔係自動嘅，係大腦控制嘅 voluntary 嘅。當個食物跌咗入去個喉嚨度咧，跟住就係反射啦。好啦，咁所以幾時你決定吞呢？就係你條脷將個飯團頂入去個喉嚨度嗰下，就係引發咗吞嘢。OK， 但係嗰下係你意志力控制啊嘛，你決定幾時吞噶嘛，係咪？好啦，當嗰嚿嘢跌緊落去啦，咁於是呢度啲機關行嘅時候呢，就係反射啦，就係塊軟骨下降嗰下係反射啦。OK， 好啦，咁啊留意翻啦，嗰個所謂 reflex action 其實係指呢度啊。好，咁呢個epiglottis 有一塊會厭軟骨咧會下降 ，OK， 個 larynx 嗰個所謂氣管咧就會上升，咁於是就啱啱好咧就封咗條氣管，咁於個食物咧就射入去個食道嗰度 ，OK， 咁如果唔覺意，即係最常見係咩咧？叫你食飯唔好講嘢啊！你又要食飯又要講嘢，咁啊麻煩啦，因為講嘢係呼氣動作，咁呼氣動作咧係即係有個氣流推上嚟就頂起你塊會厭軟骨。咁你又啱啱咁巧又吞緊嘢，你又講緊嘢 ，OK？ 咁即係呢個軟骨咧就冚唔冚你條氣管啦，咁粒飯就跌咗落條氣管嗰度，咁咪叫做咩啊？逐親，唔使咁驚，唔會即刻入個肺嘅，咁你就會劇烈咁咳啦 ，OK？ 噴翻佢出嚟，用個氣流噴翻佢出嚟，啊咁都唔得先上落個肺嘅啫 ，OK？ 所以啲人咧發現咧，啲老人家影咗 X 光咧，發覺肺喂好多飯喺度，因為老人家啲嗰啲反射係差咗，成日漏嘢入去條氣管嗰度啊！食飯唔好講嘢啊，記住啊，就係逐親噶啦啊！好啦，咁於是嗰嚿飯團咧就入去個 esophagus。嗱，如果人哋下次真係癲你上嚟問你點解食飯唔好講嘢，你記住要答咩啊？因為講嘢嘅時候會點啊？呼氣啊嘛，你會呼氣啊嘛，係咪？咁即係會點啊？推高咗你塊會厭軟骨啦。咁即係話呢個位咧就 cannot be completely closed， 咁啊有機會跌飯入去咯。OK， 好，咁啊幫大家諗晒㗎啦，即係有咩位有機會俾佢考得到嘅，我盡量都諗到出嚟都話俾你聽啦。OK， 好，咁啊跟住落嚟啦，咁啊入咗去條食道之後咧。就唔係地心吸力啊！入咗條食道之後咧，蠕動 ，OK？ 啲台以為地心吸力咁寫射落去啦，咁唔係㗎，因為就咁射落去，咁你倒立咧，你倒立嘅時候咪射翻轉頭啊？唔會㗎，你倒立嘅時候佢都係向住個胃嗰邊走㗎。好啦，咁啊蠕動咧就係個胃壁嘅肌肉交替咁收縮放鬆而產生出嚟嘅 squeezing action， 啲擠壓動作嚟嘅 ，OK？ 通常嚟講，今時今日咁淺嘅嘢，佢應該都唔會點問嘅。除咗呢個字佢有機會考之外，呢個字佢好中意嘅都peristalsis。好啦，咁我哋話啦，呢個所謂蠕動嘅動作咧，其實都係會帶嚟一個消化嘅作用嘅，因為消化咧，我哋會分開做 mechanical digestion 同埋 chemical digestion 嘅，咁我又要識得分啦。mechanical digestion 機械性消化或者叫做 physical digestion 物理消化咧，意思即係並不涉及 enzyme 咁解，佢唔係化學反應嚟嘅，唔會涉及酶嘅。同你阿媽幫你剁肉餅，等你嚿肉容易啲嚼係一樣意思嘅啫，係嘛？你剁爛個肉餅，咪即係增加咗嗰個肉同你嗰啲之後消化酶嗰個表面積咯，即係同我哋嚼爛啲食物嗰個目的都係一樣嘅啫嘛，就係方便消化嘅時候可以快速啲啊嘛。OK， 好啦，
咁所以你唔想嚼嘅，你咪剁碎佢先咯，係咪？你唔剁碎咪自己嚼咯。好啦，咁所以咀嚼啦 ，mastication 啦。咁另外咧，頭先講 peristalsis 蠕動啦，再加埋 trunning 啦，胃啊勁啲添嘅，因為胃咧有3組肌肉嘅 ，OK？ 普通腸就2組，一個環肌，一個中肌。OK， 咁兩個即係又係嗰啲咩 antagonistic muscle 嗰啲概念啦，即係啲拮抗肌嘅概念啦，即係一個收縮一個放鬆，一個收縮一個放鬆，咁就會產生呢個所謂 squeezing action。胃係3組，仲有個打斜嘅肌肉添嘅。OK， 所以胃咧揦埋一住都得嘅，揦得好劇烈都得。好啦，咁呢個叫攪拌。咁呢啲所有嘢咧，我哋要當係 mechanical digestion 啦。不過小心啲，後面個會陰你嘅。OK， 咁咧答案裏面就咁咯，胃嘅攪動、咀嚼、大腸嘅蠕動，以下邊個咧係呢個機械性消化咧咁樣？咁同我話咀嚼係啦，胃攪拌又係啦，蠕動都係啦，咪全部都係啦咁樣。咁你又中計？點有邊個唔係啊？大腸嗰個咪唔係咯？你話都係蠕動啫嘛，食道蠕動同大腸蠕動就唔一樣啦。食道蠕動嘅時候，啲食物係消化緊喎。大腸蠕動啲食物已經停止咗消化，咁即係大腸根本就冇消化功能，咁蠕動就蠕動啦，同消化冇關，唔係機械性消化，明唔明我講咩？機械性消化係 mechanical digestion 啊嘛，你個大腸都冇 digestion， 咁消化咩呢？係咪？所以小心啲啊，唔係一噏蠕動就係機械性消化，邊區先？咁當然啦，你話條題目冇寫明喎，就咁寫蠕動啫喎，咁就咁寫咪剔咯，係咪？我明你講邊度噶啦，係咪？但係你寫明大腸就一定唔好剔啦。清楚未？唔係大腸冇蠕動，係大腸嘅蠕動同消化冇關係，因為消化去到小腸尾已經完結咗噶啦。OK， 好，咁啊跟住嚟啦，再去啦，到呢個嗱呢個咧就尷尬啲。咁好啲咧嘅寫法咧就 physical digestion 就物理消化啦，因為有啲人又唔係好認同呢個係咪算機械性消化咧？因為機械性消化通常牽涉一個力嘅，呢個就唔係一個力嚟嘅，乳化 emulsification。OK， 咁啊膽汁將個脂肪乳化咗之後，佢仍然係啲油珠。OK， 唔係變咗做脂肪酸同甘油，所以唔係一個化學消化啦。OK， 物理消化啊。好啦，咁 chemical digestion 好簡單，一定涉及到 enzyme 嘅就係 chemical digestion， 所以好容易分類嘅啫。一涉及 enzyme 咪就係 chemical digestion 咯，化學消化咯。點解？因為 enzyme 我係催化化學反應啊嘛，咁係化學反應嘅，咁啊梗係化學消化啦，係咪？好啦，咁啊逐個 step 睇一睇啦。咁啊首先咧就睇睇個 mouth cavity 啊。咁口腔第一咀嚼啦，物理性啦或者機械性嘅消化啦，目的係將啲食物嚼碎。就方便你吞啦，唔會啃親啦，同埋之後消化嘅時候同 enzyme 接觸嘅表面積可以增加啦。OK， 咁呢個有兩個作用啦，增加表面之餘咧，亦都係令到你容易啲吞嘅啊。好啦，咁跟住啦，初步消化 salivary gland 唾腺會分泌唾液，分泌口水。咁口水裡面有 enzyme 係咪 salivary amylase 唾液澱粉酶，咁咧就可以將澱粉分解。嗱，唔好食葡糖啊，變咩話？麥芽糖啊！將澱粉分解做麥芽糖啦。OK， 咁好啦，呢個位都有得考喎，當年。咁就考試就想研究嗰隻 amylase 嘅活性 ，OK， 即係研究一隻抑制劑 inhibitor， 就對一個 amylase 嗰個影響咁樣。咁佢就話有兩個學生討論，就有兩隻 enzyme 係叫戶嘅，一個係 salivary amylase， 一個係 pancreatic amylase。跟住問你用邊隻好，你都知㗎啦。你想抑制澱粉嘅消化，你攞嚟測試，你試邊隻啊？係嘛？試邊隻？梗係唔係試口水裏面嗰隻啦？點解？消化時間極短啊嘛，幾秒鐘吞咗啦！你啲飯，你含住含半個鐘咩？唔通唔會啊嘛？你啲消化時間咁短，咁即係話咧，口腔並唔係咩啊？並唔係消化澱粉主要發生嘅地方嘛？係咪？邊度先係啊？小腸嘛。OK， 咁所以 pancreatic amylase 先係嗰個研究對象嘛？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你幫人減肥，想抑制佢消化澱粉，你研究口水做咩啫？幾秒鐘就吞咗咯，係嘛？好啦，
呢隻唔重要啊，即係呢隻唔 significant 啊。好啦，於是咧跟住你吞咗啲食物咯，連埋隻 amylase 喎。咁咧去到個胃啦，咁去到個胃咧個 pH 咧嗱口腔嘅 pH 咧大約我哋話係7啦，係咪？或者6.8啦。咁然之後去到胃咧個 pH 咧就大約去到2啦。咁好啦，呢個算唔算急劇嘅變化個 pH 值？係算啦，係咪？由中性變咗做強酸性啦。咁即係話咧呢隻 amylase 仲有冇作用啊？冇啦 ，denature 咗啦，變咗性啦。好啦，加上個胃本身有冇分泌澱粉酶㗎？冇喎，要去到胰臟先再有啦，係咪？咁啊胃咧亦都冇分泌澱粉酶，咁所以如果人哋考試問你點解個胃裡面澱粉唔會被消化，咁你點答啊？你要答兩樣嘢啦。第一，本來消化緊佢嗰個唾液澱粉酶咧，去到個胃度已經係 denature 咗啦。而第二咧就胃液本身亦都唔會有澱粉酶，係嘛？即係胃唔會分泌澱粉酶，咁所以澱粉消化咧嚟到個胃度係停頓咗嘅，清楚？好啦，咁於是個胃度有啲咩嘢做咧？第一 mechanical digestion 啦，就係個 churning 啦，係嘛？攪動就碾碎啲食物啦，同埋將啲食物同嗰個 gastric juice 胃液混和咗佢啦。咁然之後就呢個分泌 gastric juice 裡面有 protease 蛋白酶。咁蛋白酶又有兩種 ，OK？ 一種咧就會將個蛋白質切碎，就變成短肽 peptides。咁一種咧就會將可溶性蛋白就將佢變成不溶性蛋白，凝固咗佢。OK， 有兩隻 enzyme， 唔開名㗎啦，我哋考試啊。好啦，咁當年會考有問過嘅，咁點解要有一隻 enzyme 要將可溶性蛋白變成不溶性咧？咁樣，於是學生又嚟咯，啲背書派咧好簡單啫，當佢由液態變咗做固態咧，就會增加咗 enzyme 同嗰個蛋白質嘅接觸面啦，咁樣呢啲咪冇分咯。你覺得液態個蛋白質係液態嘅時候，同個 enzyme 撞擊機會率高啊，定係變咗凝咗之後喺個表面度同個 enzyme 撞擊嘅機會率高啊？係嘛？梗係兩個都係液態嘅時候撞擊嘅機會多過你變咗固態得個表面有撞擊啦，係咪？點會增加咗個表面積啫？係嘛？咩原因啊？唔變液態有乜後果？唔變到固態有乜後果？咪滲咗去小腸咯，唔會留喺個胃度咯，明啊嘛？變咗做固體可以點啊？留喺個胃度耐啲俾你消化去咯。個 point 喺呢度嚟啊嘛 ，OK？ 所以點解話要有兩隻蛋白酶就咁解啦？因為我哋平時有啲蛋白質，譬如奶嗰啲蛋白質係 soluble protein 嚟噶嘛，你唔將佢凝固嘅話，走去小腸你都消化唔到啦，係咪？好啦，咁所以咧點解有兩隻蛋白酶？個原因就係咁啦，一隻就真係愛嚟消化蛋白質嘅，一隻就將可溶性蛋白變做不溶性嘅，就等佢 stay longer in the stomach 啦。個 point 喺呢度啦。好啦，等佢喺個胃度留耐啲，等你消化得好啲。OK， 好啦，另外仲有咩呢？係做 hydrochloric acid。嗱，下做 hydrochloric acid 就有兩個用途啦。第一個呢就殺菌，係咪？第二個呢就係愛嚟提供一個 optimum pH 呢，就 for 個 proteases。嗱，我哋又講翻深少少啦，因為而家我哋考試真係實在太變態啦，所以都要講多少少嘢俾你傍下身啦。嗱，嗰個情景係咁啊。呢個係我哋嘅胃壁嘅切面 ，OK？ 呢個胃壁，咁胃壁嗰啲所謂 glands 咧，我哋叫 gastric glands 咧，所謂胃腺係咩嚟嘅咧？就係胃壁嘅一啲凹陷嘅地區，有啲坑凹陷入去，呢度就會有分泌消化液嘅 glands 啲細胞喺度啦。好啦，於是咧就分泌消化液出嚟，咁當中咧就有 protease，OK？ 有蛋白酶。好啦。如果你將個蛋白酶由呢度咁樣分泌出嚟嘅話，有咩後果呢？都幾大鑊，一路行就一路分解，於是呢，你個胃壁呢，就將會俾你自己嘅 protease 分解咗。咁所以我哋好安全，分泌出嚟嗰個係 inactive form 啊，所以係要留意喎。佢分泌出嚟嗰個 protease 係一個不活躍嘅形態。點樣叫不活躍啊？未有活性位 ，active site 尚未形成嘅。所以佢唔係一隻 enzyme 嚟嘅，佢分泌出嚟係 enzyme 嘅一個前體 ，OK？ 唔活躍嘅，咁所以好安全地出咗嚟，你都冇事嘅。好啦，咁嚟到呢度之後會有咩事呢？就遇到 hydrochloric acid 啦。
咁就有 reaction 發生啦，呢兩個之間 ，OK， 好啦，咁於是呢個 hydrochloric acid 咧就會同佢有 reaction 發生，就幫佢改樣咯，即係佢原本個樣咧就唔係一隻 enzyme 嚟嘅，但係經過呢個 hydrochloric acid 同佢發生 reaction 咧，就將佢個形狀改變啦 ，OK， 即係本來咧隻 enzyme 活躍，你遇到強酸咧就變性啊嘛，即係澱粉酶就係本身有個樣，你遇到強酸變樣 ，OK， 即係其實有啲化學反應發生咗，令到佢唔同咗。而家調翻轉，原本嗰個唔係 enzyme 嘅樣，同佢發生作用之後咧，出嚟嗰個新嘅樣就係一隻活躍嘅樣啦，明啊嘛？好啦，咁所以咧呢個 hydrochloric acid 咧，其實係愛嚟 activate 呢隻 enzyme 嘅。咁 activate 咗之後啦，呢隻 enzyme 開始消化到蛋白質咯。我哋有層黏膜喺度，咁所以咧出咗嚟之後活躍咗，佢唔能夠襲擊翻我哋嘅胃壁啦，因為有層黏液啊保護住。咁喎。咁所以有啲人就認為咧，早期咧胃潰瘍嘅元兇係咩咧？就係話咩精神緊張啊、攬教啊，就話啲黏膜分泌得唔好，咁於是咧隻 enzyme 出咗嚟激活咗之後咧，就揦翻落即係侵蝕翻自己嘅胃壁，於是開窿，咁啊胃潰瘍啦咁樣。咁後期我哋知道唔係呢樣嘢，係咩啊？係有隻幽門螺旋菌喺度搞事，令到呢個黏膜受損，於是出事啦。嚟啦，隻 enzyme 消化到自己啦。咁喎。清楚未？嗱，講多少少資料啦 ，OK？ 即係萬一佢真係整咗個咁嘅情景，要俾啲背景嘢你嘅，咁你咪答咯 ，OK？ 係咪比較特別啦？即係正常係點啊 ？enzyme 出嚟有個特定嘅樣嘅個活性位 ，OK？ 如果你遇到啲強酸強鹼咧，佢有機會叫變性啦，係咪？就反而失去功能。呢隻就調翻轉出嚟個樣咧，就唔係 enzyme 樣，未活躍嘅。你揦下佢啦，揾個酸 ，OK？ 得啦，佢改咗個樣之後，就係一隻 enzyme 嘅活性位啦，咁先至有作用。調翻轉玩。清楚未啊？好啦，咁啊，胃嗰個情況我哋睇咗啦，所以個黏液都好緊要啊！大家知道啊，我哋個黏液咧，其實係由口腔一路伸展到去直腸咧，都係有黏液分泌嘅，沿途都 OK。咁啊，啲同學淨係識得答咩咧？人哋問點解有黏液啊 ？For lubrication of food，OK， 等啲食物咧係可以出活呢個潤滑啲食物咁樣，呢個係一個 point， 係一個 point 嚟嘅。仲有第二個 point， 第三個 point 係咪？第二個 point 係咩咧？就係減低個胃壁嘅磨損，明唔明啊？即係個胃係磨爛啲食物噶嘛喺度 ，OK？ 咁你有個黏膜喺度保護住，咪有個潤滑作用，咪冇咁容易磨損咯。就 prevent rubbing of the stomach wall，OK？ 即係摩擦佢。咁第三係咩啊？就頭先講啦 ，protect the stomach wall from the action of protease 啦，係咪？就防止咧呢個蛋白酶嘅作用咧就對呢個胃壁有損害啦。啊，都係黏液嘅功能嚟嘅。考試嘅時候唔該睇清楚佢講邊一區。人哋考緊食道嘅。食道就梗係 lubrication 收工啦，你仲有其他嘢咩？大家知道啦，胃液倒流，你個食道頂唔住噶，嗰層黏膜唔夠頂啊，因為食道條黏膜淨係做潤滑嘅咋，咁所以胃液倒流好容易食道潰瘍噶，一揦出潰瘍嘅隨時，佢頂唔到呢個咁嗰啲 enzyme 同埋啲強酸，佢頂唔到噶，好薄啊有一陣，胃嗰陣就厚啦，嗰陣勁啊，嗰陣就頂好多嘢啦。好，咁跟住落嚟啦，再去咧就到呢一個十二指腸同埋回腸呢個部分嘅。嗱，有時考試咧，你就咁叫小腸就 OK 嘅，即係如果你唔識得分，我咪就答 small intestine 啦。咁但係如果你識分咧，就最好分翻清楚邊度係十二指腸啊，就係呢一區啦。肝膽胰臟駁入去條小腸嗰區就係十二指腸，再落先至係回腸。OK， 咁所以食物主要消化咧就唔係回腸嗰部分，而係十二指腸呢一區。最勁最多 enzyme 集中嘅就係呢一度嚟啦 ，OK？ 啲 enzyme 最活躍就係呢一區啦。好，咁去到十二指腸咧就三汁匯聚啊，大家知道啦。第一個汁係咩咧？就膽汁，膽汁來自肝分泌，然之後咧肝產生，然之後咧就由膽釋放入去個十二指腸。所以唔該大家要用翻啱個字啦。肝係生產膽汁 ，OK？ 咁然之後膽咧就釋放膽汁。如果你有讀 E1 嘅話咧，呢度就有少少似 ADH 嗰個狀態啦，係嘛？有冇印象 ？E1 啊 ，hypothalamus 製造 ADH， 然之後由 pituitary 垂體釋出啊嘛。而家又係咁啦，肝生產膽汁，但係由膽釋出入去個小腸度，唔好撈亂個動詞。OK， 好啦，咁啊膽汁裏面咧主要成分咧就係個 bile sauce。bile sauce 咩嚟㗎？類固醇。
類固醇啊 steroid。所以膽固醇對我哋身體有冇用啊？啲人成日而家講到膽固醇好似好兇惡咁樣，你冇膽固醇你死得㗎啦！我身體好多嘢都膽固醇做㗎 ，OK？ 類固醇係由膽固醇轉出嚟㗎，膽汁都係類固醇，即係膽汁都係用膽固醇做嘅。好啦，咁所以咧就有一個咁嘅概念啦，你聽一聽都好嘅。咁有一樣嘢叫水溶性纖維 ，OK？ 水溶性纖維咧就係咩咧？就係啲咩果膠嗰啲生果裏面有一啲我哋將個細胞壁黏合埋一齊嗰啲，我叫果膠嘅嘢。咁呢個叫水溶性纖維 ，OK？ 呢啲嘢有咩好處咧？就算你話不溶性纖維，譬如纖維素啲唔溶喺水，但係佢都會索水嘅。佢會點咧？就會係將你你喺條腸度釋放出嚟嘅膽汁裏面嘅膽鹽咧，就吸收咗佢，將佢排出體外。原來咧，我哋喺吸收脂肪嘅過程，即係我哋分解完脂肪，我哋吸收脂肪過程裏面咧，係會連埋膽鹽一齊回收嘅。膽鹽我哋會回收翻嘅。OK， 咁即係話我唔需要再重新去生產呢啲咁樣嘅膽鹽，我可以用翻就得啦。OK， 收翻嚟用。如果我用呢啲水溶性纖維索住咗呢啲膽鹽，唔俾我哋個腸回收翻佢，將佢排出體外，咁我哋個腸咧，所以我哋嘅肝咧就直接要點啊？要由血裏面用膽固醇嚟生產嗰一批新嘅膽鹽。所以水溶性纖維可以幫你減低血嘅膽固醇。所以啲同學話：咦，點解燕麥片廣告成日話可以降膽固醇？究竟我食呢啲燕麥片點解會降到膽固醇？佢都唔入血，係嘛？點解會降到膽固醇呢？就原來佢幫你索走咗啲膽鹽，令你要動用血嘅膽固醇嚟生產膽鹽，於是你血嘅膽固醇就可以減少啦。咁啦個原理，記唔記到啊？聽過啦，起碼聽過啦，我唔知啊。總之而家我哋考試咧就以醫學為主，我仲諗到有醫學情景，我就解俾你聽先。OK， 記住膽鹽係類固醇，係用膽固醇做嘅。OK， 可以循環再用嘅。好啦，咁於是咧佢嘅作用係咩咧？即係細結晶咁啫嘛，就將脂肪乳化，就變咗啲細嘅油粒啦。咁就增加咗佢同阿脂酶嘅接觸面啦，就有利佢嘅分解。OK， 好啦，膽汁裏面咧，除咗有膽鹽之外咧，就仲有一個胞吡哌膽色素。胞吡哌，咁啲學生咧，有人咧就將胞吡哌同埋胞縮咧又就係撈亂嘅。OK， 胞縮係有用嘅嘢嚟嘅，胞吡哌係廢物嚟嘅 ，metabolic waste 係紅血球分解咗之後唔要嘅嘢嚟嘅。OK， 佢借埋膽汁一齊就將佢排泄走，所以咧，肝咪就叫排泄呢一個嘅膽色素咯。OK， 就係咁解啦。因為佢製造膽汁嘅時候就抌埋個膽色素出嚟噶啦。另外啦，呢個消化液係鹼性噶，咁所以就可以愛嚟中和個胃酸啦，就將個腸呢個環境嗰個 pH 值咧就推到去有啲書話9啦，有啲書係8啦，有啲書係8.5啦咁樣，即係大約係9啦，我當下大約去 pH 9咁上下嘅水平，咁就叫微鹼性啦，咁就有利翻小腸裏面啲 enzyme 啦。咁同時你餵嗰隻 enzyme 仲得唔得啊？你餵嗰兩隻蛋白酶咧嚟到呢度仲有冇功能？佢 pH 2喎，佢個 optimum pH 喺2嗰度啊，係咪？咁嚟到9咧，即係由酸變鹼咧，咁啊叫極端 pH 變化啦，係咪？咁所以嗰兩隻又 denature 咗噶啦。OK， 好啦，咁於是咧蛋白酶咧又要重新做過啦，係咪？邊個做啊？胰臟做，係咪？咁啊胰臟咧就會分泌胰液，胰液裏面咧就有呢個蛋白酶啦。好，咁啊胰液裏面啊 pancreatic amylase 就可以消化澱粉啦。咁然之後 lipase 脂酶咧就可以將脂肪消化做脂肪酸同埋甘油啦。咁啊蛋白酶咧就將呢個蛋白質咧分解做氨基酸同埋短肽啦。嗱，有少少分別嘅，胃嗰隻蛋白酶咧佢係咁嘅，即係呢條咧就多肽鏈啦，蛋白質嗰度多肽鏈啦。咁於是咧胃嗰隻咧就係一節節咁剁斷去嘅，隨機嘅。OK， 咁但係咧去到胰臟嗰隻就唔同啦，胰臟嗰隻咧再深入啲嘅，一段段又得，一粒粒都得，即係個程度啊！即係如果係胃嗰隻咧，就亂刀咁剁一段段都幾長下嘅嗰條鏈都 OK。去到胰臟分泌呢隻咧就剁得細啲噶啦，
好短，甚至一粒粒咁掉出嚟。咁所以係一個混合物啊，短肽加氨基酸嘅混合物。當然我哋考試唔會寫到咁仔細嘅。通常嚟講，如果你講胃嗰隻咧，我哋答案寫 peptide 短肽。如果係而家小腸裏面嗰隻由胰臟分泌嗰隻咧，我哋個答案就會寫 amino acid 㗎啦已經。OK。好啦，咁啊亦都係鹼性啊，有 sodium hydrogen carbonate 嚟去中和嗰個胃酸嘅。好啦，第三個汁啦。第三個汁咧就來自小腸個腸壁分泌出嚟嘅。如果你要真係要俾個名個 gland 咧，你咪叫 intestinal gland 咯。其實就有名嘅，有佢自己專有名稱，我哋唔學噶啦。OK， 好啦，咁你當好似胃咁啦，由個胃壁度分泌出嚟啦，就 intestinal juice。咁裏面咧就執手尾用嘅 enzyme。就有一系列嘅 carbohydrates 碳水化合物酶，咁咧就將嗰啲雙糖 disaccharide 咧就轉翻做單糖 monosaccharide。咁今年考試咧就抽咗其中一隻出嚟考，就考咗隻 lactase 啦，係咪？乳糖酶。咁實際上呢個 carbohydrates 有三隻嘅，一個就乳糖酶啦，一個咧就蔗糖酶啦，一個咧就係麥芽糖酶嘅。咁既然佢都開名啦，咁不妨你都可以記一記個名嘅，有三隻 enzyme。就係屬於呢個所謂 carbohydrates 碳水化合物酶，專拆雙糖嘅 disaccharide。OK， 咁呢個拆乳糖，呢個拆蔗糖。sorry， 漏咗轉 A 字 ，enzyme 係 A 字尾 ，ASE 尾。OK，lactase、sucrase 同埋個 maltase。好啦，咁啊，另外一樣嘢大家要留意啦，就係小腸執手尾用嗰啲 enzyme 啦。小腸執手尾用嘅 enzyme 係點樣運作嘅咧？咁即係而家呢度咧就係小腸啲絨毛，呢個係小腸啲絨毛，呢個係小腸壁嘅切面。咁向下凹陷嗰啲咧就係 intestinal gland 就腸腺。咁腸腺咧就愛嚟分泌啲 enzyme 啊，分泌啲消化液出嚟嘅。咁其實分泌 sodium hydrogen carbonate 同埋分泌 enzyme 係兩種 gland 嚟嘅，即係其實呢個胃都係嘅 hydrochloric acid 啊，同埋分泌 protease 都係唔同 gland 嚟嘅，唔同細胞分泌出嚟，呢啲唔好理佢啦。好啦，咁啲 enzyme 出咗嚟之後點樣運作咧？唔係入咗去個腸個通道度嘅，液體部分咧 sodium hydrogen carbonate 咧就直接入咗去個腸腔度嘅，但係隻 enzyme 咧就會黐翻喺個上皮細胞嘅表面嗰度嘅。就唔入去個腸嘅通道，就黐咗上個細胞膜度。咁於是個化學反應點樣發生呢？假設而家有一粒蔗糖 ，OK， 就喺個小腸裏面啦，未分解噶嘛，嗰陣時都仲 OK。於是佢就撞擊絨毛咯，個上皮細胞一撞擊，咁啱呢度有一粒 sucrase 喺度，蔗糖酶喺度嘅，咁佢就會當場咧就變做兩粒單糖，然之後就直接入去裏面啦。咁即係個消化過程咧喺個表面度發生。唔喺個通道裏面發生，留意咯。個 digestion 唔喺個通道度，喺個表面度。咁呢啲我叫 membrane bound enzyme， 依附喺細胞膜上嘅酶。考試出過啦，喺條 multi 度。OK，佢問你喺邊度揾到呢啲 enzyme， 咁我就要剔小腸內膜。有啦，清楚未？所以有啲老師咧就唔係好熟呢啲咁嘅情景嘅。嗱，而家個消化液就叫腸液啊嘛 ，intestinal juice。OK， 液體部分就入咗去個腸腔裏面，但係 enzyme 部分就黐咗喺個內膜上皮細胞個細胞膜上高。OK， 咁於是有啲先生就同啲學生講咯，因為學生話俾你聽，先生話咧腸液裏面咧係冇 enzyme 嘅咁樣，有問題啦呢個 point。即係而家我煲咗煲雞湯，我滗咗啲雞湯嚟飲，就問阿媽：阿媽，兜湯度冇雞嘅咁樣，咁呢兜應該唔係雞湯啦。即係你講緊呢啲嘢個邏輯啊，你明啊嘛？即係我喺條腸度滗咗殼嘢出嚟，我揾唔到啲 enzyme，咁呢兜唔係腸液啦，係咪？或者話腸液裏面冇 enzyme 啦，係咪？咁但係其實你冇滗出嚟啫，你煲湯嘅時候兜嗰啲嘅雞都係咪你個煲裏面噶嘛？明唔明啊？即係話你分泌出嚟嘅時候有 enzyme， 佢唔走入去個通道，只不過黐喺個膜度啫嘛。佢都係你個消化液裏面一部分嚟噶嘛。明我個邏輯啦，係咪？咁所以應該係咁講，腸液裏面咧當然係有 enzyme 啦，不過啲 enzyme 黐喺塊膜，唔喺個腸腔裏面咁樣講，就唔係話腸液冇 enzyme 咁樣講唔啱邏輯。OK，
得唔得？邊個消化液真係冇 enzyme 㗎？肯定係冇 enzyme，嗰個叫做膽汁啊嘛，係得一個啫嘛，係咪？好，咁啊，另外啦，亦都有啲 protease 咧，就我哋將個 peptide 咧就變埋做amino acid 嘅，咁所以有啲書咧就會將呢個叫 peptidase 嘅，就叫短肽酶嘅 ，OK。咁當然啦，你使唔使寫到咁咧？我自己係覺得就冇咁嘅必須咯，係咪？其實短肽酶都係蛋白酶嘅一類嚟啫，執手尾用嗰啲咯，啊。上次有冇問過大家，就係一隻蛋烚熟嚟食或者煎熟嚟食好啊，定係生食好咧？容易消化邊個？就咁食隻生蛋容易消化啊，定係烚咗隻蛋或者炒咗嚟食容易消化咧？梗係煮熟嚟食容易消化啦。點解啊？因為如果你唔煮熟佢咧，佢就係 globular protein， 溶喺水嘅係球蛋白啊嘛。OK， 即係蛋裏面溶解液態部分嗰啲蛋白質係 globular protein。烚咗佢之後，即係唔溶啦，係咪？唔溶即係類似纖維蛋白，即係攤翻開個蛋白質攤翻開。咁你覺得條蛋白質攤翻開定係捲埋一嚿容易消化？係嘛？如果你要咁樣消化咧，隻 enzyme 大家知去到最尾咧係一粒一粒氨基酸咁樣 cut 出嚟嘅，佢剁個 peptide bond 個肽鍵嘅。你打晒餅，啲肽鍵收埋喺中間，點剁你啊？係咪？你攤開咗，咪係咁剁咯，係咪？好明顯咧，就熟咗係容易消化過生噶啦，明白未？清楚啦，即係其實你烚隻蛋，即係 denature 咗個 protein， 令到個裡面嗰啲內部嗰啲 bond 逼晒散翻開。咁而嗰隻 protease 咧就專切落去個 peptide bond 度，咁你攤開啲 peptide bond 俾佢切，就梗係快好多啦，係咪？好，下一個啦，咁咧就係個 summary 嚟嘅。咁澱粉消化嘅地方咧，咁記住啦，有兩個地方，一個咧就係口腔啦，一個咧就係小腸。咁而蛋白質咧，亦都有兩個消化地點啦，一個咧就係胃，一個咧就係小腸。咁然之後脂質咧就得一個消化點，就係小腸。咁啊，基於呢一樣嘢咧，我哋就去判斷呢三條曲線噶啦。咁大家都好熟噶啦，三條曲線。OK， 邊個喺個口腔裏面消化啊？係咪？澱粉。咁即係呢個咧，尚未消化嘅百分比跌緊啦。咁即係消化緊啦，係咪？咁所以咧 ，X 就係澱粉啦，係咪？理由咧？因為佢個 digestion 係 starts in the mouth cavity 啦，係咪？口腔裏面已經消化咗，開始消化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到 protein 啦。protein 由胃開始消化，係咪？咁所以去到胃嗰度急跌嗰個 Y 就 protein 啦，蛋白質。OK， 好啦，最後啦，脂質得一個消化地點就係小腸，於是呢隻嘢一路去到小腸先急跌嘅。咁呢個咧就脂質，送分俾你嘅。如果出呢啲題目 ，OK， 咁當然啦，佢可以用呢樣嘢嚟去考，或者係俾咗呢三樣嘢你，然之後推翻條腸嘅區域出嚟都得。即係話呢度寫住澱粉、蛋白質、脂質，但係呢度咧就WXYZ 咁樣。咁然之後問你 Z 係咩區啊？咁樣明我講咩啦？係咪？啊，即係當我叫到澱粉跌落嚟嘅，我咪知嗰個係胃咯咁樣。咁所以兩邊考都得啊。好啦，咁啊到吸收咯。咁啊睇完消化，去睇睇吸收嘅情況啦。咁咧睇翻條腸啦，咁呢個咧就係成條小腸啦。咁啊頭嗰節咧就係12指腸啦，即係12隻手指位，好短嘅啫。其實嗱呢度已經10隻手指位，擺多2隻落去，咁嗰個就係12指腸啦。OK， 咁其他嘅部分咧就會係嗰個迴腸啦 ，ileum 啊。咁呢條腸長嘅好處係咩咧？就係 provide a large surface area。for digestion。咁當然仲有第二個好處 ，provide more time for digestion， 即係睇你用邊個角度嚟睇啦。OK， 你長咪即係啲時間逗留嘅時，條腸長咪即係啲食物逗留嘅時間較長咯。OK， 咁亦都係食物嗰個同嗰個
吸收係有個人吸收嘅時間會較長啦。有啲或者咧就係如果長嘅話咧，就即係會有較多表面積同嗰個食物接觸，咁啊增加個吸收嗰個程度咯。好啦，第二樣嘢啦，就到切開嚟睇啦，咁啊 highly folded 啦，內壁就高度皺摺。咁如果你唔係咁樣寫咧，你就話你見到有好多絨毛 villi， 咁啊再一次增加個 surface area 啦。OK， 咁啊睇佢點樣出啦。咁即係話，如果佢唔俾呢幅圖你咧，第一個 point 用唔到。OK， 咁一般嚟講俾切面圖咧，咁啊用第二個 point highly folded inner lining。影幅圖裏面見到嘅嘢先啊。嗱，頭先我畫過俾大家睇噶啦，向上突出嚟嘅呢啲係絨毛，向下凹入去嘅即係呢啲就 gland。OK， 呢啲全部都係 gland， 係咪到？好多 gland 小腸，咁然之後去到最外面呢個咩嚟嘅咧 ？muscle 肌肉就係愛嚟產生蠕動力嘅肌肉 gland。OK， 好啦，掹條絨毛出嚟望一望佢啊，卡通先。咁啊，成支單數就 villus 啦，眾數就 villi 啦，絨毛。咁正中間嗰支管咧就 lateral 乳微管，吸收脂肪嘅。咁跟住外面咧就係微血管啦。咁如果我哋切一個橫切面，望入去，咁中間嗰支咧就係 lateral 乳微管 ，OK， 咁然之後圍住佢嘅咧就係微血管，咁最外面嗰層咧就上皮啦 ，epithelium。咁個 epithelial cell 個 cell membrane 其實係有接曲㗎，咁於是咧就形成一樣嘢，我哋叫做 microvilli 微絨毛。咁但係微絨毛嘅概念咧，基本上就係E1係 proximal convoluted tubule 嗰度啊，即係嗰個腎小管裏面嗰個近曲小管裏面咧就會有大量呢啲微絨毛。咁由於 E1嗰邊咧佢個要求高啲，咁所以微絨毛呢個概念我哋要有。咁但係而家我哋 compulsory 呢邊咧就似乎未有微絨毛呢啲概念啦。咁如果真係出到又放大到俾你睇，嗱記住啊，微絨毛係電子顯微鏡先會清楚見得到嘅，普通顯微鏡係見到有好似有層嘢喺度嘅啫，你分辨唔到佢係咩嚟㗎。咁所以一般嚟講就考唔到呢個所謂微絨毛嘅概念嘅。但係如果用電子微鏡嚟放大呢個細胞咧，咁就會見得到啦。OK， 咁啊姑且我哋當佢唔考先啦。OK， 冇效果啊。好啦，咁啊第一啦就睇條絨毛咯。咁呢條絨毛咧就指狀 finger-like， 就增加嗰個 surface area to volume ratio。嗱 volume ratio 唔寫都冇所謂嘅，考試唔執呢啲嘅。surface area 係 keyword， 指狀增加嗰個表面吸收食物嘅佔表面積，你亦都係使增加個表面積對體積比嚟吸收食物。OK， 即係以一個咁幼嘅結構咧，相對嚟講個表面積就大啦，即係一個咁嘅意思嚟嘅。好啦，第二啦，上皮一層細胞口，咁當然呢個咧就係我哋縮短個擴散距離啦，縮短個擴散距離。好啦，咁第三樣嘢咧就有大量微血管包圍啦，咁於是就將吸收翻嚟嘅營養帶走，就嚟保持翻一個陡峭嘅濃度梯度啊，因為吸收營養主要係 diffusion。都有 active transport，OK，active transport 就執手尾咯 ，diffusion 為主，咁所以有一個濃度梯度喺度啦，要好啦，睇睇實物圖啦。考試而家唔中意出卡通，多數出實物。咁如果我係切開一條絨毛，放大嚟睇，咁啲同學咧就話啦：咦，呢條係咪絨毛啊？我唔見咗，唔見嗰個乳微管咧，咪應該中間有條乳微管嘅咧？咁樣切唔中。即係話好似呢度咁，你如果你咁樣落刀嚟打洞切開佢嘅話，你就只會切到微血管，切唔到條乳微管啦。咁呢個正經就係咁啦。呢啲一粒粒嘅就斷咗嘅微血管啦，但係中間主乳微管見唔到，因為唔中個平面。OK， 就會變成咁樣。好啦，但係如果你中個平面咧，咁啱切到應切中中間咧，咁就唔同啦。呢條就係乳微管，所以你見唔到就唔好亂咁寫，見到你就寫，見唔到你就唔好寫。清楚嘛？因為好多時佢叫你跟張圖去答嘅，明唔明？好啦，另外一樣嘢啦，頭先講過，我哋成條腸都會分泌咩啊？黏液，記得係咪黏液？有啦，
嗱，呢啲就係分泌黏液嘅細胞啦。Mucus secreting cells 有啦，見唔見有包黏液喺個細胞裏面？呢啲係啦。咁所以呢幅圖同呢幅圖係一樣㗎，除咗呢個切正個魚尾管之外 ，OK， 兩幅圖睇到嘅嘢係一樣嘅。好啦，睇 past paper 我哋長題目咧第6條，咁呢條咧就係來自當年會考題嘅，咁咧就係一個小腸嘅切面圖，一個哺乳類動物小腸嘅切面圖。咁佢叫你咧根據呢幅圖講出2個可見嘅特徵 ，OK？ 咁啊解釋下呢啲特徵咧如何促進到呢個消化咗嘅食物物質嘅吸收咧咁樣。你答咩？第一樣嘢就係要答 highly folded 啦，係咪？可以答。咁第二樣嘢可以答咩咧 ？epithelium 薄啦，係咪？咁第三樣嘢可以答咩咧？就係裏面有大量微血管啦。咁3個 point 任你答噶咯，基本上 OK。好啦，嚟到我哋 DSE 啦，佢俾2張上嚟，係啦，俾2張上嚟。咁呢一張有咩特別咧？染咗啲血管，跟住佢問你咯，根據呢2張相講出一個可見特徵，同埋佢點樣同佢嘅功能相關。咁即係呢條咧，好明顯咧，就同呢條係問法一樣噶啦，睇到啦。好啦，呢幅先，你答咩啊？咁咪係大量微血管啦，係咪？你冇得揀噶嘛？人哋話明俾人染咗啲血管顏色，你梗係會見到大量微血管啦。好啦，呢度搞掂咯，係嘛？呢個一定係最高分噶嘛。咩又要盡快帶走啲食物啊，保持一個陡峭濃度梯度嚟擴散啦咁樣。所以呢一個解釋比較多咧，個分數係大啲嘅。好啦，調翻轉 A 嗰個咧，個分數細啲啦。OK， 咁你答咩啊？咁喎呢個。咁即係話而家我哋手頭上面就有2個 point 可以用嘅。第一個係咩啊？係個內壁係咩啊 ？highly folded。或者我見到有好多咩啊？絨毛係咪？又或者咧就係finger-like projection 指狀嘅延伸物，答呢啲啦係咪？好，第2個可能性係咩咧？就係佢浸皮薄，上皮薄。咁最後結果咧，呢2個裏面只能活一個，有個係唔俾分。哇！死唔死你話？我答翻當年啲答案都唔俾喎，有一個唔俾分喎。答咩啊？要紙狀，你見到紙狀物嚟增加個表面積。咁啊，上皮薄得唔得咧？佢嘅理由係以呢張相嘅解像度，我哋根本唔能夠清楚睇到上皮有幾多層細胞。OK， 唔俾分。OK， 咁當年咧，啲老師又下屆噓下佢啦。你開會啲老師，你咁橫蠻嘅，你以前都俾開嘅喎，大佬，你以前都俾開，你做乜突然間又話唔俾啊咁樣？咁咧，佢話因為呢張相嘅解像度係冇辦法睇到佢有幾多層細胞嘛。咁你又搭 one cell thick epithelium 嚟去 shorten 個 diffusion distance 喎，係咪？咁於是咧就冇晒分喎，2分冇晒喎，唔係1分喎，係2分冇晒喎，清楚啊嘛？好啦。咁跟住個老師就問佢 challenge 佢啦。佢話就算我數唔到呢度有幾多層細胞，我答 it has a thin epithelium 又得唔得啊？我有上皮薄又得唔得啊？係啊，我唔同你拗數唔數到啦，薄得唔得？喺度笑笑口，都唔俾，又俾人噓一鑊。OK， 咁但係你香都冇用噶，點解？11月先開噶嘛個會，放咗榜啦已經係咪？唔會改變到個事實㗎，佢就係唔俾分你，咁橫蠻嘅 ，OK？ 一層細胞口唔俾，都夾硬啃咗，你話數唔到，係算啦，啃你薄又唔俾，咁你點樣先俾啊？係咪？好，咁即係話咧，佢心目中有個答案嘅，你寫唔啱佢咧，佢唔中意佢就唔俾你噶啦 ，OK？ 所以而家好慘啊，你仲要估埋佢中唔中意呢個答案喎 ，OK？ 佢中意紙狀啊。不過2分我覺得好唔合理咯，係咪？一個咁淺嘅 point， 你要懲罰個學生係扣佢2分，
2分好大好大嘅喎，2分你唔好睇少喎。你知道啊，我哋計總分嘅時候乘大 2.5 倍喎，2分即係幾多分嚟啊？5分嚟嘅喎，隨時一個 grade 嘅喎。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你知我總分係500分噶嘛？500分之376，今年就攞5星星啦，條線就係376嗰度啊嘛。OK， 哇！你扣我2分喎，冇5分即刻就跌咗個 grade 喎，隨時。即係好過分咯，我覺得呢啲其實係送分題嚟噶嘛，擺明你係皆大歡喜題嚟噶嘛，呢啲你是但噏到攞分噶啦嘛，你竟然係咁樣對待啲學生 ，OK？ 好，咁啊跟住嚟啦，我再睇啦。咁啊吸收物質嘅時候啦，葡萄糖氨基酸咁有2個過程，頭先講過啦，係咪？一定2個都有噶啦，因為你最後吸晒噶嘛，葡萄糖同氨基酸，咁所以一定牽涉到 active transport 啦，主動轉運。咁啊同埋當然一定有咩啊？擴散啦。咁我哋可以咁睇嘅，即係話開始嘅時候咧。由於個濃度好高喺個小腸度嘅葡萄糖，於是單靠擴散都可以啦，係咪？因為有濃度梯度推動嘅吸收都可以好快。但係去到後期50嘅時候，同血差唔多濃度嘅時候，就攞唔到㗎啦嘛 ，diffusion 係咪？咁所以 active transport 係無可避免嘅。如果你要有100% 嘅 absorption 嘅話 ，OK， 你可以咁樣理解嘅。好啦，咁啊脂肪酸同埋甘油啦，嗱呢個又要小心啲啦。脂肪酸同埋甘油咧，我哋當佢係經咩話？磷脂雙層 phospholipid 㗎，因為你公開咗個答案㗎嘛，人哋問甘油喺邊度入，你真係答案係經磷脂啊嘛，係咪？其實甘油其實主要唔係經磷脂啊嘛，佢係 polar 㗎嘛 ，OK？ 水通道啊嘛經啊，所以咧有一種水通道係比甘油過啊嘛，而家我已經知道晒㗎啦呢啲嘢係咪？但係當然個答案又逗留翻佢中意邊個年代，咁咪將個答案逗留翻俾翻嗰個年代嘅答案你咯。於是甘油經咩啊？經磷脂。好啦，一經磷脂，大家清楚啦，有冇主動轉運啊？冇㗎噃。磷脂冇可能有主動轉運喎，主動轉運一定要 carrier 載體噶嘛，要經蛋白質先可以有主動轉運噶嘛。咁即係話脂肪酸同埋甘油咧，如果我哋答題咧，就避免唔好寫 active transport， 唔好立亂寫啦，因為佢認為脂肪酸甘油要經磷脂嘅，磷脂唔可能有主動轉運嘅。清唔清楚我講乜嘢？好啦，咁所以我只會寫 diffusion。sorry。首先寫 epithelial cell 先啦 ，OK， 就由呢個上皮細胞吸收咗先，咁然之後入到上皮細胞咧就會重組變翻做脂肪小滴，然之後咧就入去個 lacteal。我直頭避咗唔寫嗰個咩機制添 ，OK， 咁當然啦，如果你問我，我就會答 diffusion 擴散。跟住唐問我。咦，阿 Sir， 如果佢真係擴散，咁我咪唔可以吸收到100% 咯？啱唔啱啊？一定有啲屙翻出嚟嘅喎，擴散冇可能攞晒100% 喎，所以係攞到嘅。嗱，我再解釋翻點解啊？嗱，而家嗰個情景咧，其實就係咁樣嘅，因為脂肪分解咗之後會出脂肪酸同埋甘油。甘油係neutralizing中性嘅，但係脂肪酸係酸性。呢個概念我哋考咗好多次㗎啦，係咪？通常我哋用當脂酶 lipase 分解脂肪嘅速度，我哋度咩㗎 ？pH 啊嘛，係咪？因為出脂肪酸會降低個 pH 值㗎嘛。好啦，由於咁咧就有問題啦，因為當你消化完脂肪，如果脂肪酸係直接入血嘅話咧，咁你血嘅 pH 就會跌㗎喎，明啊嘛？咁於是咧就對我哋身體啲 enzyme 啲酶係不利嘅，所以脂肪酸唔可以俾佢直接入血。好啦，於是我哋就用一個咁嘅機制啦。當脂肪酸同埋甘油進入咗呢個上皮細胞，即係 fatty acid 加埋甘油 glycerol 兩個進入咗呢個上皮細胞之後，會做咩咧？做一個重組 recombination。咁所以喺個上皮細胞裏面咧，佢就會變翻做脂肪啦，已經變翻做啲脂質小滴。好啦，咁變翻做脂質小滴，唔溶喺水噶嘛，係咪？有冇酸鹼度咁唔溶喺水嘅嘢？冇酸鹼度嘅，明啊？係咪？咁於是而家安全啦，唔再係酸性咯，因為脂肪酸同埋甘油結合翻，變翻做脂肪粒，唔再係酸性啦。咁我而家俾佢哋入血就安全啦。好啦，問題嚟啦，入唔翻血喎？點解咁大粒？點入翻血啊？係嘛？入唔翻血嘅解決辦法係咩咧？入另外一條管。個管壁啲窿大啲嘅，咁就入到啦。微血管壁有損透性，咁大粒過唔到嘅，咁所以入咩啊？淋巴管疏窿嘅，
淋巴管管壁基本上任啲嘢流入去嘅。OK， 好啦，咁所以咧就要入淋巴管啦，所以脂肪最後入咗條乳微管，乳微管咪就係淋巴管呢一種咯。OK， 成件事解決晒啦。好啦，咁呢同學就話咯，咁點解可以100% 攞晒所有呢啲分解咗出嚟嘅脂肪酸同埋甘油咧？好簡單，佢一入個細胞，係咪脂肪酸同埋甘油就會結合變翻做脂肪啊？咁即係個細胞裏面有冇脂肪酸啊？冇喎，咁外面咪高過裏面咯，咁脂肪酸咪繼續入嚟咯。佢一入嚟又變咗做脂肪粒咯，咁於是咧外面嘅濃度仍然係高過裏面，於是係咁入，攞晒，明唔明啊？咁於是同學問啦，咁着數嘅，人哋葡糖要用能量嘅 active transport 係咪？話你咁樣入去轉咗做，咁佢自動入咁好抵？梗係唔抵啦。點解啊？甘油加脂肪酸變做脂肪，係簡單變複雜，使唔使俾能量噶？你話呢？梗係要啦，合成嚟噶嘛，能量係一樣要用噶，睇唔睇到啊？咁所以最後結果脂肪酸都係入晒去嘅。OK， 其實都係用咗能量嘅，因為佢將脂肪酸變咗做第二樣嘢啊嘛，保持住個細胞係一個零濃度啊嘛，咁外邊永遠都高過裏面，咁啲脂肪酸咪係咁入咯，係咪？咁但係實際上咪又係俾咗代價，你將脂肪酸結合翻做脂肪喎，係咪？你都係用翻個能量噶啦，係咪？咁所以咧冇乜着數噶其實啊，咁但係解決咗件事啦，就唔會因為吸收脂肪酸而導致我哋血變酸咯，就唔會出現呢個問題咯。清楚未？成件事件嘅來龍去脈解釋晒俾大家聽啦。所以脂肪嘅吸收非常之論盡嘅係啊，為咗解決咩問題啊？因為個羾碼係酸性，就係要解決呢個問題。所以佢嘅吸收零舍同其他係唔一樣嘅。咁你同我話唔係喎，Sir，蛋白質變做氨基酸，氨基酸咪有個酸字咯，係咪酸性啊？錯晒啦，氨基酸講俾大家聽係buffer嚟噶嘛。有鹼性有酸性兩個部分噶嘛，氨基係鹼性，個酸基嗰個疏基嗰邊係酸性啊嘛。OK， 其實佢反而係抗衡 pH 改變噶嘛，咁所以氨基酸就冇咁多嘢教啦，入血唔會影響 pH 嘅，清唔清楚？好，搞掂晒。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吸收埋其他啲撈教嘢咯，其他啲嘢係唔使消化，直接吸收嘅，譬如維他命啊、礦物質嗰啲就唔使消化，直接吸收啦。咁如果水溶性咧，咁水溶性咪跟埋水一齊吸咯，係咪？咁如果脂溶性咧，脂溶性就咪跟埋脂肪入咗去乳微管咯。咁所以人考試就會問你啦，咁維他命 C 吸收去咗邊啊？ Hepatic portal vein 係嘛？入咗小腸微血管，跟住咪去咗條肝門靜脈度翻肝咯，係咪？咁要維他命 A 啦，維他命 A 點啊？咪跟埋脂肪入咗乳微管，跟住去咗淋巴系統，然之後喺頸部靜脈度入翻血咯。OK， 得唔得？好啦，咁啊水分嘅吸收啦。嗱呢個邏輯同我哋講E1嗰個腎從吸收水分個邏輯都係一樣噶啦。當我哋嘅小腸裏面有大部分嘅營養用主動轉運搬咗入血嘅時候，咁小腸裏面嘅液體咧就少咗好多溶質。於是個 water potential 水勢咧就上升咗，高過個血。於是啲水就會點啊 ？by osmosis 由腸個腔就走翻入微血管裏面啦。OK， 咁啊分數會多啲㗎。一開始一定要講咗呢個先，就係因為你吸收食物嘅時候咧，推高咗腸裏面嗰個液體嘅水勢，而導致到出現咗一個比較陡峭嘅水勢梯度啦，係咪？咁所以啲水咧就 by osmosis 咧就會翻埋入血嘅。好啦，又係呢個問題啦。水分重吸收最多嘅係乜嘢啊？邊度啊？小腸啊，記住啊，呢度講緊小腸啊，80% 嘅水分喺小腸度吸。最近有一個電視節目叫做唔知咩公里入大學定乜鬼嘢，佢問你咧人體邊一度咧係吸好多水嘅咁樣，咁於是咧我 expect 個答案彈個小腸出嚟，結果係彈咗個大腸嘅。OK， 啊，竟然係有人答中大腸嘅。係升咗揼大學啦咁樣。如果你搭大腸，你係入唔到大學嘅你要搭翻小腸先得㗎好，咁啊記住80% 水喺小腸度被吸收啊，唔係大腸啊。大腸吸10幾個%嘅咋吸小腸吸剩嗰啲。OK， 好，咁啊跟住啦，有剩嘅係啦有剩嘅就大腸吸啦。OK 咁啊有剩嘅礦物質都吸到。
但係有機物就吸唔到啦。記住啊 ，organic nutrients 大腸吸唔到嘅，大腸只可以吸到 inorganic 嘅 substance。OK， 葡萄糖、氨基酸、脂肪酸全部都吸唔到㗎，大腸。好，搞掂晒。最後啦，咁我哋去到呢個同化啦。咁咧就將吸收翻嚟嘅嘢變成我哋身體一部分啦，或者變成一啲可以俾我哋利用嘅嘢啦，咁就叫做 assimilation 同化。好啦，咁啊點樣可以去到個細胞俾你攞嚟用咧？咁啊睇一睇條運輸途徑咯。咁葡萄糖、氨基酸啦、礦物質啊、水溶性維他命等等呢啲全部都係一齊走噶啦，跟埋水係咪？咁咧就入咗血嘅。咁啊入咗血之後咧，就經呢條啦，呢條當然好重要嘅血管啦，係咪 ？Hepatic portal vein 肝門靜脈。咁啊經過肝門靜脈度咧就翻個肝，咁啊翻肝之後咧就去全身噶咯，開始係咪就翻去大靜脈噶啦？咁啊經過個 hepatic vein 肝靜脈，經過肝靜脈咧就翻去 vena cava 大靜脈，然之後翻心臟。OK， 咁啊記住啦，如果條題目係問你點樣將一粒葡萄糖送去俾一個肌肉細胞咧，咁啊要寫得詳細啲啦，條途徑係咪？咁啊翻完心臟之後，記住要可以去肺循環喎。OK， 記住可以去肺循環攞埋氧氣先，再翻去心臟嘅左邊啦。咁再由大動脈出發咧，就最後會去得到肌肉啦。OK， 咁呢條係 hepatic artery。咁所以肝咧有兩條入一條出啊，肝兩條入一條出，點解啊？因為腸嗰條正路應該搭翻大靜脈，但係就搭咗落肝度先，就導致肝有兩條入一條出，就變成咗一個考試好中意問嘅位啦。OK， 好，咁啊到 fatty acids 同埋 glycerol 啦，或者脂溶性嘅維他命啦。咁如果係脂肪甘油咧，脂肪酸甘油咧就會重組翻做脂肪啦，然之後入咗乳微管。咁如果你直接搭維他命咧，咁就直接入乳微管啦，係咪？維他命 A 嗰啲就直接入乳微管啦。咁去咗乳微管咧，就會去到呢個淋巴系統。咁淋巴系統最後駁翻去我哋嘅頸部靜脈，再由頸部靜脈咧就翻入去大靜脈，跟住翻心臟，之後就會見翻佢啲 friend 噶啦。即係見翻啲 friend 條路一樣噶啦，所以就唔再寫多次。OK， 得唔得？一去到大靜脈，咪同阿葡萄糖嗰啲走翻埋一齊咯。OK， 所以小心啲啊！脂肪唔係由淋巴系統去輸送噶，脂肪都係由血液輸送俾我哋啲細胞噶。OK， 淋巴系統係吸收過程涉及到嘅咋，輸送嘅時候就唔係靠佢噶啦。好啦，睇一睇點樣用法啦。咁啊送到去細胞度嘅時候，葡萄糖當然啦就攞嚟放能量啦，呢個係最重要嘅功能啦。如果有定靜咧，就變 glycogen 啦，糖原啦。OK， 就儲存喺個肝或者肌肉嗰度啦。好啦，咁啊氨基酸咧就冇得儲存啦，大家知道啦。咁啊如果啱用有需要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利用呢啲氨基酸嚟生產我哋要用嘅蛋白質啦。譬如我哋要用 enzyme， 我哋咪要做將氨基酸結合做蛋白質啦。我哋要製造胰島素呢啲都係蛋白質嘅激素嘅話，我哋咪要用血裡面嘅氨基酸嚟合成嗰啲胰島素啦。好啦，咁啊生長維修等等就會用到呢啲氨基酸嚟製造 protein 啦。咁但係有突嘅咧就有毒噶嘛，大家知道啦，就唔能夠儲存嘅。咁啊必須要點啊？解毒啦，就送去個肝度就做個脫氨。咁脫氨之後咧就形成尿素，然之後由腎嗰度咧就排泄咗去。咁脂質咧又係攞嚟放能量嘅。但係如果你唔攞嚟做放能量，當然仲有製造細胞膜啦、磷脂、phospholipid 啦，都係常見嘅一個功能嚟啦。好啦，如果你唔用嘅話咧，咁就擺翻喺皮膚下面啦，最常見，或者擺喺個肚腩裏面啦 ，abdominal cavity 裏面咯。OK， 好啦，睇翻個肝嘅角色啦。你見到啲營養咧，大部分係要去個肝，然之後先再去全身嘅，要先到肝，然之後先去全身。咁所以肝咧應該有一啲嘢做緊嘅啦。咁啊做緊咩咧？就係控制葡萄糖嘅流量啦。OK， 因為如果你有得啲葡萄糖就咁走去全身咧，其實咧就係啲細胞會揮霍咗佢嘅，即係你嘥咗呢啲嘢。OK， 咁於是最好咧就係適量嘅擺入血，有多嘅儲起佢。OK， 銀行咁啊，儲錢我哋。好啦，咁啊我哋調節個血糖啦，就將多餘嘅糖咧就變咗做 glycogen 儲咗喺個肝裏面，要嘅時候先放翻出嚟。好啦，第二樣嘢啦，就係鐵質啊、脂溶性維他命都係儲存喺個肝度。OK， 咁另外咧就係分解多餘氨基酸啦。
記住啊，多餘氨基酸咧拆咗個氨基出嚟咧就變咗做尿素，呢個要排泄㗎。咁但係個含碳部分咧就唔會抌咗去㗎，變翻做碳水化合物用得翻嘅。OK， 非含氮部分即係個含碳部分咧就攞嚟轉翻做 glycogen 儲翻起都得嘅啊。所以記住 protein 脫咗氨之後係可以放能量嘅啊。好啦，執手尾，咁嗰啲消化唔到嘅嘢咧，最後咧就會係排出體外。咁啊，去到大腸裏面啦，咁啊啲水分被吸收之後咧，嗰樣嘢變成咗固體咧，啊就可以喺肛門度排出啦。基本上冇嘢好考嘅呢度，排位冇咩好考。最重要你知道呢個同排泄係唔一樣，佢排走嗰啲係未消化嘅嘢 ，OK？ 排泄排走嘅係咩話？代謝廢物 ，OK？ 細胞做出嚟嘅廢物。好啦，睇睇啲 misconception。第一個 salivary amylase 係咩一個消化液啊？啲頭成日撈亂啲字眼。唾液澱粉酶是否一個消化液咧？就當然唔係啦，係咪 ？enzyme 唔係消化液。咁如果你要消化液，我應該寫翻 saliva 噶嘛，係唾液先係。好啦，澱粉可唔可以直接經過 amylase 轉變做葡萄糖咧？澱粉當然最後係會變葡萄糖，係咪可以用一隻 enzyme 就變葡萄糖咧？就唔可以啦。OK， 邊有麥芽糖嘅啫 ，maltose。好啦 ，gallbladder 會產生 bile，liver 先至真。OK， 肝先係產生膽汁嘅地方。好啦，膽汁裏面有一個消化脂肪嘅酶喺度，膽汁係冇 enzyme， 唯一一個冇酶嘅消化液。好啦，膽鹽加熱會變性，唔會有任何影響。OK， 因為佢唔係蛋白質，類固醇嚟，類固醇加熱唔會被破壞。嗱，脂肪消化咗之後嘅產物就會以脂肪酸同甘油嘅模式進入個淋巴管，即係個乳味管啦。唔啱，重組咗啦，已經係咪？以呢個 lipid droplet 嘅形式，脂肪小粒嘅形式入去嗰個淋巴管。嗱，再講多少少嘢啦。其實咧，呢啲脂肪小粒咧或者小滴咧，都唔能夠就咁入血嘅，因為點解咧？油同埋水係溝唔埋嘅。如果用脂肪形式走入血道嘅話咧，佢會分翻出嚟嘅，即係你滴啲油落啲水度，佢啲油升翻出嚟嘅。OK， 所以佢唔係用呢個模式嘅，佢係依附喺蛋白質度咁樣入嘅，因為蛋白質可以溶喺水，所以蛋白質可以帶埋佢溶入去個血液裏面，唔會浮翻出嚟。OK， 咁所以其實我係叫做 lipoprotein 脂蛋白嘅，除非佢問，唔係我唔會答呢啲嘢。佢問到你醒水啦，佢又玩嘢啦，又考啲課外嘢啦，咁你就話俾佢聽，明唔明啊？即係如果人哋問你點解脂質呢啲 droplet 其實係唔能夠直接入到血液嘅咧，咁樣點解？一水同油溝唔埋，冇理由就咁入到去噶嘛，係咪？咁所以佢係黐咗上蛋白質度，然之後一齊入嘅，所以叫 lipoprotein。OK， 所以咩好膽固醇、壞膽固醇全部錯嘅呢啲 term。OK。個咩好膽固醇、壞膽固醇其實唔係講個膽固醇啊，係同個膽固醇結合埋一齊嗰個蛋白質。膽固醇都係要黐住蛋白質先可以喺血裏面存在嘅。你明啊？佢都係脂肪性噶嘛，佢會分離噶嘛，同液體係咪？同個水係咪啊？好，咁啊跟住嚟啦，多餘嘅纖維膳食蛋白咧係會儲存喺身體裏面。頭先講過啦，蛋白質係冇得儲存嘅，佢必定要點啊？脫氨嘅。好啦，咁跟住啦，佢會被脫氨啊，唔會被儲存嘅。好啦，有學生咁寫咯，咁多餘嘅蛋白質脫氨咧就會變脫氨做尿素啦咁樣。嗱，呢一啲嘢咧，有時我哋話有啲叫矯枉過正啊，我哋考試，佢又唔係好需要你知道真正個過程係點，但係佢又要你用文字度反映到你知道嘅，就係咩咧？氨基酸咧，其實脫氨咗之後咧，就變咗做 ammonia 嘅 ，OK？ 咁然之後個 ammonia 咧就同 carbon dioxide 結合，就變翻咗個有機物
因為呢個係無機物嚟噶嘛 ammonia， 但係同二氧化碳結合咗之後，咪變咗含碳化合物啦，係咪？咁啊形成尿素，所以尿素係有機物嚟啦。咁即係話尿素產生係要經過兩個步驟，第一個 deamination 脫氨，第二個步驟 reaction with carbon dioxide to form urea。咁於是咧，你寫 deaminated to urea， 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 urea 就係氨基酸直接脫氨嘅產物咁解嘅。咁佢又唔同意喎，係咪？因為佢真係出嚟嗰個唔係尿素，你冇理由話脫氨之後就係尿素噶嘛。咁所以咧，我哋要加個字眼 to form urea， 咁變成咗咧就有兩個動作啦。第一脫氨，第二形成尿素，變咗有兩個 reaction 喺度。咁所以你文字上面咧就要表達話俾佢聽，尿素唔係直接產生，係仲有一個程序。於是仲有個咩形成尿素嘅程序喺度。但係佢又唔使你識呢個 reaction， 所以好搞笑嘅有時啲嘢。但係佢係一定要你話俾佢聽，你知道佢唔止一個步驟。OK， 咁我哋就用文字話俾佢聽，唔係一個步驟，因為而家俾兩個動詞你明啊嘛，係嘛？脫氨，然之後形成尿素，咁所以脫氨係一個化反應，形成尿素係第二個化反應，咁解嘅。好多學問嘅，我哋答題冇要啊。好啦，咁啊跟住嚟啦，我哋再去啦。咁咧，我哋吸收咗、消化咗嘅食物之後咧，就入咗去個絨毛嘅微血管啦，係咪？咁咧就降低咗血嘅 water potential。嗱，呢個 point 咧，佢而家有少少收斂啦。就算你咁寫咧，佢有機會俾翻你，但係早期佢係唔俾嘅。嗱，個邏輯係乜嘢咧？而家呢個小腸嗰條通道 ，OK？ 咁跟住咧，隔離咧就係條微血管啦。咁而家你將啲葡萄糖咧，就由呢一度咧，就用主動轉運就搬咗過去啦，係咪？咁即係呢一度係咪稀釋咗啊？係咪即係少咗溶質？咁所以 water potential 係升高嘛？咁所以咧就加深咗呢個梯度啦，加斜咗呢個梯度，而且引發咗咧更加多嘅 osmosis， 即係個邏輯係咁。咁佢同學就話啦，咁我將個葡萄糖由呢度搬嚟呢度，咁你加咗葡萄糖落血。咁血嘅 water potential 唔係應該都係會跌咩？係咪？你濃咗啦嘛，啲血會跌咗噶嘛。咁跌咗嘅話，咁我搭呢邊低而引發 osmosis 有乜問題啊？呢邊升，呢邊跌，我搭呢邊升引發 osmosis 又得，我搭呢邊跌引發 osmosis， 你話唔得？原因好簡單，因為呢句嘢點解我哋有大量微血管話？點解有大量微血管話？因為要將吸收翻嚟嘅食物好快咁運走佢，就係呢個 point 啦。因為當你葡萄糖擺入去，呢個葡萄糖好快地會被運走咗，所以呢度冇跌到 water potential， 你運走咗啦嘛，跌咩？你積聚喺度就跌啫，你運走佢點跌啊？個邏輯係咁喎。咁你話咁呢度咧？呢度啊，差唔多停喺度消化緊嘅，行得好慢喎呢個液體。唔會極速走咗個液體，所以呢度個 water potential 嘅變化就可以鎖定咗喺呢個區域。呢度咧冇啊，因為一帶入嚟 transported away quickly 冇咗啦已經。明唔明我講咩嘢啊？咁所以呢度咧就維持唔到個低水勢，所以就只能搭呢邊，不能搭呢邊。但係近期似乎佢收斂咗，可能會俾你。OK， 但係我哋考試，你既然識。你做乜要冒險啊？成日都喺嗰句啦，係咪？你都識，你做乜要冒險？因為我梗係唔會搭嗰邊跌啦，係咪？清楚未？清楚未？唔搭嗰邊跌，搭咩啊？搶嗰邊升 ，OK？ 搶內含物個水勢升，唔係血嘅水勢跌，得未？聽得明未？呢度。好啦，跟住再去啦。所以有時你覺得呢啲 topic 淺，其實都未必噶。即係如果你啲字眼上面用錯咗嘅話，其實都隨時係攞唔到分嘅。OK， 好啦，咁啊，如果一個 diet 裏面咧擺多啲菜落去 ，OK， 咁你就減低呢一個黐肥、中央肥胖嘅機會。點解咧？因為菜多纖維就刺激你條腸嘅蠕動啦。咁啊，於是咧就你啲脂肪咧就消化唔晒，就已經屙翻出嚟啦。咁樣。咁我話呢一個邏輯咧就唔係太正確啦。蠕動都有個譜嘅 ，OK， 即係蠕動到你消化唔切屙晒出嚟，你應該餓死添噶啦。如果你咁樣 ，OK， 消化唔切就屙翻晒出嚟，鬼唔知咩咁樣。咁但係你有冇咁誇張先得噶？蠕動嘅速度瀉藥就得，
瀉藥嗰啲 chemical 嚟刺激你蠕動就可以好高速。纖維嗰啲正常硬下你有幾高速啫，係咪？好啦，咁所以就唔係呢個 point， 係因為咩啊？因為係一個取代嘅概念，即係話咧，你食嘅食物嘅量都係咁多，但係當中你食咗咁大嚿菜，咁即係你食少咗咁大嚿飯，飯就有能量，菜就得好少澱粉嘅啫，於是個能量低好多，即係用一個低能量嘅嚟去取代一個高能量嘅，咁咪係 cut 咗你個能量輸入咯，明唔明啊？即係個邏輯係咁樣 ，OK？即係話咧，菜咧就俾到個所謂飽肚感你 sense of fullness 啊 ，OK？ 俾咗個飽肚感你，咁當然你自己再 elaborate 落去啦。即係咩意思啊？即係你食少咗一啲高能量值嘅東西，明啊嘛？係咪？咁最後咧就令到你嗰個能量輸入咧，因為咁而減少啦，得唔得？填咗呢個胃，於是食少咗飯，變相少咗一啲能量高嘅食物 ，OK？ 攝取少咗，咁於是咧你攞少咗能量啦。好，睇一睇啲醫學情景咯。咁咧，第一個啦，腸胃炎腸胃嘅問題。咁啊，常見係咩咧？塞膽管。OK。咁啊，另外咧就有塞胰管。咁呢隻咧就好簡單嘅啫。你塞膽管，你咪針對個膽汁嚟答咯；你塞胰管，咪針對個胰液嚟答咯。嚇。咁於是咧，我哋考試咧就好巧妙地一次過塞兩條。嗱，因為點解咧？因為人類咧，如果睇緊 past paper 最後一版咧，因為人類咧有啲特別嘅，就係嗰條膽管同埋條胰管咧係先結合，然之後先入十二指腸嘅。即係唔同啲兔仔有啲草食性動物咧，佢係胰臟有條導管直接入小腸。膽管又直接入小腸，就獨立分開兩條管嘅。咁但係人咧係先匯合再綁入去，於是咧佢就話聽有粒膽石塞咗喺呢度，哇幾聰明啊！咁樣出發，一塞就兩條管塞晒咯，變咗睇唔睇到啊？兩條管塞晒 ，OK？ 咁於是佢就話咯，咁而家你塞咗呢度有咩後果咧？就係話啦，叫你講出咧由 B 呢條導管分泌出嚟嘅兩個成分 ，OK？ 咁而呢兩個成分咧就塞咗呢個度之後咧，就會導致你嘅脂肪消化咧就會減少。咁啊問你嗰兩個成分係乜嘢 ？OK？ 出事啦呢度，其實係一條好淺嘅題目。咁啲學生咧就話咧嗰兩個成分，一個叫做膽汁，一個咧就叫胰液。咁就唔使改噶啦，差唔多。成分啊，唔係問你個消化液啊，去問你個成分啊。所以兩個最重要同脂肪分消化有關嗰兩個成分，一個係物理消化。bile salts 膽鹽唔係 bile 啊，係 bile salts 膽鹽呢個成分啊。而第二個係咩啊？你都估到啦，同消化脂肪有關嘅就係 pancreatic juice 裏面個 lipase 啊，脂酶啊。咁所以你答咗 bile 同埋 pancreatic juice，你係食0分嘅呢度，好慘啊，4分，係冇答喎啊，解錯題。成分啊嗱，記住 ，OK， 咁所以答案咧最正路嘅就係 bile salts 同埋 lipase 啊，跟住背書啦已經係嘛 ，bile salts 咗去做乜嘢 ，lipase 咗去做乜，跟背落去噶啦已經，記錢4分，但係攞唔到啊。好，咁啊呢度唔嘥時間討論啦，係咪？咪就係即係你用呢啲嘢搭落去頭先嗰度咯，係咪？搭落頭先題目咯，啊，咁所以如果你搭膽汁嘅，咁你咪搭膽鹽咯，膽鹽又攞嚟乳化脂肪，於是你乳化唔到，個表面面積咪唔夠大咯，同脂酶接觸，係咪？好啦，咁啊如果你冇咗個 lipase 嘅話，咁當然啦，就係嗰個脂肪就唔能夠被分解做脂肪酸同甘油咯，係咪？就係咁答嘅啫，啊。好，咁啊另外咧就冇咗個膽又如何咧？如果係切咗個膽囊又點咧？咁樣嗱，切咗個膽囊咧就即係將呢度肝就直接駁落去啊12指腸，就唔經個膽噶啦。咁所以咧就個膽汁咧就不能夠被儲存啦。咁即係話當你要嘅時候咧就唔夠啦，唔係冇，因為佢仲滴下滴下咁出緊嚟，即係肝一做到就流咗入去，肝一做到就流咗入去，冇得調節。於是咧，你空肚嘅時候佢就流走晒啲消化液啦，已經。好啦，當我飽肚嘅時候，佢又做唔切噶咯，係咪？咁所以咧就冇咗個膽囊咧，就不能夠調節幾時釋放。OK， 導致點啊？你要嘅時候唔夠 insufficient 去用呢個字，唔係 no， 係 insufficient， 唔係冇消化液，唔係冇膽汁，係唔夠膽汁。OK， 咁另外啦，胰管閉塞咧，仲有一個好嚴重嘅後遺症啊，就係話咧，你個胰臟組織將會被消化，因為大家知胰液裏面有個
protease 蛋白酶喺度，亦都有個 lipase 酶喺度嘅。你個細胞膜死緊㗎啦，你個細胞膜用咩做㗎？咪就係蛋白質同埋脂質啦，係咪？咁如果呢個消化液谷翻轉頭去個胰臟度，咪幫你拆細胞咯，開始殺你啲細胞㗎啦，已經啊。好，咁另外啦，胃潰瘍、十二指腸潰瘍，即係呢個位啦，呢度 OK sorry 呢度胃潰瘍同十二指腸潰瘍隔離嘅啫 OK。咁因為幽門螺旋菌住喺呢度嘛，呢個咪叫幽門咯。幽門螺旋菌咪住喺呢度咯。於是可能呢邊爛，可能呢邊爛咯，附近咯。咁所以喺醫學上面冇十二指腸潰瘍嘅，全部入晒數叫做胃潰瘍嘅。OK 啊，即係你十二指腸嗰邊爛都係叫做胃潰瘍㗎，同一區嚟啊。好，咁啊幽門螺旋菌導致，於是要食咩啊？要食抗生素嚟醫啦啊，要殺咗隻菌啦。好，另外啦，胃液倒流咩原因咧？嗱，胃液倒流咧就咁樣。即係譬如用呢幅圖嚟睇啦，咁你有胃液擺喺呢度 ，OK？咁當你食完飯嘅時候，你分泌咗胃液啦，咁個胃可以攣喎，喺度攣。如果呢個肌肉有個環狀肌喺呢度鎖住個入口嘅，如果呢個肌肉鬆弛咗，你攣下會點咧？個包液體咪飆翻轉頭咯。哇！好似酸水走上嚟，係咪啊？耐唔中食自助餐，哇！食得好狼嘅時候，成個胃脹卜卜嘅，一攣成包酸水就揦落個喉嚨度啊！耐唔中一次冇所謂，日日係咁咧，就即係咩意思啊？鬆咗呢個肌肉，要做手術鎖翻緊佢。咁唔做手術就長期食藥，好似我咁咯，咁咪又食粒胃藥咯，中和胃酸咩都好咯。OK， 唔好鬧我咯，總之啊，因為呢條食道上嗰個黏膜唔夠厚噶，頂唔到個胃酸同埋嗰啲消化酶噶嘛。你一脹就破壞你嗰個食道個壁噶。OK， 好啊，所以大家瞓覺嘅時候咧，小心啲啊！嗱，你咁樣瞓係冇問題嘅，咁樣瞓好啲，係咪啦？冇咁容易上到去。你咁樣瞓就好大鑊，哇！包液得冚唪唥倒落嚟，入晒呢度，係咪留翻入嚟咯？啊，所以瞓覺而家啲人又講方向啊，即係如果你成日有胃液倒流，你唔好向住胃嗰邊瞓啦。OK， sorry。應該向住胃嗰邊瞓，係啦，應該向住胃嗰邊瞓，就等佢聚翻落嚟呢度 ，OK？ 咁要相反方向瞓咧，就即係咁嘅咯，咁啊冧晒落嚟噶啦 ，OK？ 但係有啲人又相反方向，你話擲住個胃瞓又話唔好咁樣，哇！你講晒咯，唔知咁就使咁攤喺度瞓咯，唯有。啲人仲要設計一張斜台咁樣，斜地瞓咯，但你飆唔到上個喉嚨度 ，OK？好，咁所以記住啊，食飽飯唔好瞓覺啦，就係呢個 point 啦。食飽飯唔好瞓覺啊，因為個胃液出緊嚟啊，嗰陣時你仲就係攣緊啊，你就去瞓覺，咪飆晒上嚟咯。好啦，咁啊胃壓一上升，食得太狼，食得太多嘢，胃壓上升就容易倒流。OK 啊，又或者如果嚴重嘅就係個肌肉鬆弛咗，咁就幾時都會倒流啦。啊，好啦，咁跟住落嚟咧睇睇啦，就係話咧。切腸啦，嗱切腸咧，我哋話唔知點解嚇，我哋發現咧，成個消化道都好容易出 cancer 喎，有食道癌啊、胃癌啊、大腸癌啊，就係好少小腸癌喎，好奇怪啊，冇乜小腸癌呢樣嘢喎。好啦，咁咧如果要切係咩原因咧？唔係因為有 cancer，係因為要減肥啊。早期有一種嘅減肥方法咧，就係切短嗰個回腸，咁就減少你嘅吸收能力。如果喐個胃就減少消化能力啊嘛，如果喐條腸咧就減少個吸收能力。OK， 好啦，咁啊導致咧你嗰個能量輸入追唔到個能量輸出咧，你就會體重會跌啦。OK 啊，咁但係會有乜後果啊？所以而家唔興噶啦，因為會肚瀉。點解？小腸吸80%嘅水，你切斷咗佢，咁你可能吸得50%嘅水，咁另外嗰50%咧就去廁所就屙出嚟啦，日日肚屙啦，好大鑊啊！屙水喎又喺度啊！好啦，咁如果係大腸咧，都係啊，因為大腸都係吸水噶嘛。咁呢個就真係腸癌啦，結腸癌冇 common嘅。咁如果你切短咗條結腸咧，咁啲大便就一定係多水嘅，又成日肚瀉噶啦。OK， 搞親條腸就肚瀉啊，揀呢個。好啦，咁點解會腸癌啊？幾個風險因子，第一個脂肪高嘅食物。煎炸啲仲厲害，煎炸啲仲犀利，有好多致癌物質。OK， 家族歷史啦，係咪？唔做運動常見嘅原因。咁啊，預防措施就咪食多啲纖維性嘅嘢咯，吸住嗰啲致癌物質啊，減低嗰個呢個嘅致癌物質同條腸接觸嘅時間啦，因為唔會便秘啊嘛，
就係呢啲啦。好啦，咁啊另外一個叫代謝綜合症，唔知點解佢新陳代謝比人哋慢嘅。咁新陳代謝慢，咁即係咩意思啊？好多能量症咯。OK， 咁而且嗰啲人咧就多數都好中意食嘢嘅，咁咧多數就係啲肥人啦。中央肥胖啊，我哋叫做，或者以前嗰啲黐肥嗰啲啊。咁呢啲人咧就患心血管疾病同埋糖尿病啊、高血壓等等呢啲一系列嘅慢性疾病嘅機會率咧都會提高嘅。咁呢個叫代謝綜合症。代謝綜合症係一個概念嚟嘅，其實最後啲咩原因死我哋都唔知，可能心臟病、可能中風好多鬧搞嘢。但係咧呢啲人咧就同呢啲病咧嗰個發病率係特別高嘅，咁解咁咪叫代謝綜合症啦。OK， 好容易睇，肥人簡單啲講。好啦，咁於是咧如果嚴重嘅話咧，醫生驚佢爆血管啊，驚佢中風啊等等咧，咁咧就幫佢做減肥手術嘅。咁啊，以前中意 cut 短條腸啊嘛，係咪？咁而家唔興噶啦，而家喐個胃啊，起碼唔會肚瀉先。好啦，咁啊喐個胃，咁咧之前係好大質、好大規模噶，就係將你嗰個胃咧就界開佢，就用線縫死佢啦。跟住咧就將你條 ileum 梅腸咧就抽上嚟篤入去，然之後咧就 bypass 咗你個胃同埋條十二指腸。大家知道十二指腸係消化最勁嗰個位置嚟嘅。繞過咗佢，哇咁啊冇乜嘢消化噶啦，係咪？好啦，咁於是咧食量又少啊，因為你個胃只能夠載咁多食物，兼且咧連最重要嘅消化區域都 bypass 埋佢，咁基本上你都冇乜嘢可以落到肚噶啦，基本上啊食少少嘢就已經飽啦。OK， 好啦，咁啊回腸駁翻上嚟，咁都要吸啲營養嘅，係咪？咁啊都要有啲消化嘅，咁去翻呢度。咁好啦，咁於是你 bypass 咗佢啫，咁但係個胃冇死到噶嘛，亦都唔會攞走噶嘛，咁所以胃液仍然都會生產啦。咁呢度仲有個膽啊，仲有個胰臟喺度，咁啊分泌嘅消化液咧，全部都喺度嘅，所以咧就要開窿放翻晒啲消化液走啦，唔係谷爆佢噶啦。OK， 咁而家唔興啊。點解啊？因為有人發明咗一個更加好嘅方法，就將你個胃切到似香蕉咁嘅 size 咧，就已經解決晒所有嘢啦。係咪簡單好多咧？喺度打縫條線啫嘛。咁呢嚿真係唔要噶啦，呢嚿就掉佢，咩都唔搞就得啦。OK， 咁所以而家最流行嘅係呢個方法。咁呢個叫繞道兜路啊，呢個啲嘢唔拎走嘅兜路，呢個係拎走嘅。OK， 呢個拎走嘅，冇得回復正常噶啦，呢個拎走咗噶啦。啊，就係咁啦。好啦，目的得一個，減低胃容量，呢個最重要嘅嘢。減低胃容量，即係你嘅食物減少咧，咁你嘅能量輸入就會係減低。OK， 好，咁啊睇晒啦。嗱，啲醫學情景都大家討論晒啦。咁啊，翻屋企咧就可以做個 past paper， 踎住你做晒就得噶啦。日後我哋有段片同大家討論翻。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啲咩咧？呢個脂肪消化嘅實驗。OK。咁仲有呢個吸收，嗱呢個就講吸收嘅，呢個係講脂肪消化。OK， 呢個講完啦，頭先已經。咁啊睇睇啲題目。咁下堂翻嚟啦，我先睇嗰個氣體交換。咁氣體交換嗰個咧，由於咧我估計今年嘅機會率係會較低，所以氣體交換嗰個咧就唔會講得咁詳細啦。OK， 機會唔高嗰啲就唔會講得咁詳細嘅，機會高就講詳細啲。OK， 仲要留翻啲時間講嗰個循環系統啊，因為循環系統嘅機會仲高喎。